Hello，歡迎返到嚟 N 通的極簡生活，我係 N 通。咁今日呢集咧就會同你哋講下，到底咧家居整潔嘅人咧係點樣去保持住嘅，同埋係點樣培養出嚟。咁我咧就會同大家講下佢哋必做嘅10件小事啦，同埋咧佢哋絕對唔會犯嘅8個錯誤，仲有佢哋絕對唔會買嘅10種物品啊！唔知你為咗保持屋企整潔可以去到幾盡呢？會唔會一得閒就左執右執，左抹右抹，務求令到所有嘢都整整齊齊，一塵不染呢？咁你又會唔會覺得好好奇，點解有啲人好似唔使點做啲乜嘢，佢屋企都可以長期保持到乾淨整齊呢？咁其實咧呢啲人咧，佢哋唔係每日花大量嘅時間去打掃啊，而係咧佢哋可以保持到一個良好嘅習慣，令到屋企咧根本就唔會陷入一個混亂嘅狀態。咁所以今集咧我就會想同你哋分享一下我喺網上面睇到嘅10個居家整潔嘅人可以每日保持到嘅小習慣。咁睇下有冇邊啲啱你用，令到你屋企煥然一新啦！喺影片正式開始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個條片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撳埋隔離個鐘仔，咁我下次有新片嘅時候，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喇。另外我都開通咗 Instagram 嘅，希望大家順手 follow 埋啦。第一樣咧就係每朝整理你嘅床鋪，開始你美好嘅一天啊！咁好多人都會覺得，反正間房都係自己先睇到啫，又唔係廳，就算有人上嚟作客啊，都唔會入到嚟睇到啦。張床使乜嘢執啊？咁但係事實上咧，整理好你嘅床鋪啦，可以令到你成間房咧睇落整齊好多。咁其實咧，每日唔使2分鐘咧，你就可以整理翻好你張床噶啦。可能將啲枕頭擺翻好啊，咁又或者你張被鋪翻好少少。到你夜晚入房準備瞓嘅時候咧，見到有個咁靚靚、咁整齊嘅床咧，你自己都會多謝翻朝早嗰少少嘅努力啊！咁呢個朝早嘅小整理咧，就可以幫你帶嚟一啲成就感啦。每日咧都有個好開始，咁同埋每晚瞓覺嘅時候咧，你都會因為呢個朝早嘅小習慣咧，而有一個儀式感，可以為你美好嘅一天咧畫上一個句號，瞓個靚覺啊！咁第二樣咧就係用完啲嘢隨手歸位啦，安排翻一個家俾你嘅每一件物品。咁你屋企咧係咪成日都揾唔到啲要用嘅嘢咧？其實咪就係因為你成日用完佢之後都亂咁擺咯，到最後咧擺咗喺邊度都唔記得咗。咁嗰啲屋企長期都好企理嘅人咧，其實佢就唔會等到屋企亂咗咧先至開始嚟執嘢嘅，而係咧佢一用完啲嘢咧就會放翻去原位噶啦。例如係呢個遙控器就擺翻喺個茶幾啦，或者個 sofa 嘅側邊啦。污糟衫換咗出嚟嘅就擺入個污衣籃。咁手袋咧就掛翻去一個固定嘅收納位置。只要你安排好咧，每一樣嘢都有佢自己嘅屋企，咁你嘅空間咧都會即刻變得清爽咗啊！根本咧就唔需要花時間去做大掃除，因為你屋企咧一路都維持一個乾淨嘅狀態，自自然然咧就唔需要特登花時間去整理啊！咁第3樣咧就係定期整理你嘅雪櫃啦，唔好俾你啲食物過期居留啊！咁雪櫃涼浸浸，打開嘅時間又唔係咁多，有時候買埋啲嘢，即日冇食到，擺下咧褪咗後面就唔記得咗食啦。啲生果啊、牛奶啊、醬料等等，唔覺咧就會擺到臭崩崩，甚至乎發晒毛啊！咁嗰啲屋企好整齊嘅人咧，其實佢哋每隔幾日咧就會快速咁樣檢查一次佢哋個雪櫃啦，咁將啲就嚟過期嘅嘢咧就拎翻出嚟食用，避免咗浪費。至於爛咗嘅嘢就當然即刻抌咗佢啦，咁樣咧都可以避免你個雪櫃有異味嘅。咁同埋咧，佢哋都會輕輕簡單抹一抹每一層啦，重新執一執啲位，確保咧所有食材咧你都可以一眼望得到啊！咁避免咧你唔覺意又重複買咗啦。同埋咧，你都唔會唔記得咗自己雪櫃入面有邊啲食材喺度。咁煮起飯上嚟咧，你要拎啲咩咧，亦都方便啲啦。咁自然咧，你嘅生活咧都會更加有條理啦，同埋更加健康啊！咁第4樣咧就係着過嘅衫就唔好亂咁擺啦，除咗落嚟咧就即刻分類，咁樣咧就唔會俾啲衫堆到成座山咁高啊！咁有啲人咧返到屋企第一時間就剝咗啲外套啊，除咗啲褲啊，就咁掉落張凳度，咁慢慢積下咧，你間房就會堆積如山，有咗山咁高嘅衫喺度啦。真係睇見都頭痛啊！咁至於嗰啲屋企好整理嘅人咧，其實佢哋都有一個共通點嘅，就係咧佢哋習慣將啲污糟衫換咗出嚟之後咧，就即刻收入去污衣籃嗰度啦。咁又或者咧嗰啲着過但係咧又唔需要即刻清洗，譬如係啲羽絨啊或者皮褸等等咧，佢哋都會有一個固定嘅收納位置嘅。只要除咗落嚟就可以掛翻上去啦。咁當你咧有幫唔同嘅衫咧安排好屬於佢哋嘅位置嘅時候咧，你自然就唔會亂咁擺啦。
咁到你定好咗嘅洗衣日嗰陣時咧，咁你啲污糟衫咧已經擺咗喺佢哋指定嘅位置度等緊你洗，就唔需要走嚟走去揾翻佢哋出嚟。咁你洗衫嘅任務咧都輕鬆啲啊！咁第五樣咧就係唔好俾啲污糟衫堆積太耐啦，嘗試去享受下洗衫嘅樂趣。咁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哇，洗衫好辛苦啊，成日都咧拖住佢唔做喎，係都要拖到咧啲衫冧到山咁高啦，冇晒衫着咧先至會去洗。咁結果咧，你污衣籃入面嘅衫咧就越堆越高，噏到佢臭崩崩啦，可能白色衫又發黃咁樣樣。咁同埋咧，你一次過洗咁大堆嘅衫咧，其實係好攰啦，壓力山大啊，真係。咁屋企企理嘅人咧，其實佢哋就唔會等到啲污糟衫成堆堆滿晒先至嚟洗嘅。咁佢哋咧就會按照自己嘅作息時間咧去安排翻邊一日去洗衫。咁有機會唔係太多衫嘅咧，就可能一星期洗2次啦，又或者真係多少少嘅，可能隔日洗1次。咁總之咧就係想避免翻咧一大堆衫一次過一齊洗，咁樣咧你洗完之後咧脫水都會快啲啦，晾起上嚟咧亦都唔會嘥你咁多時間。咁同埋咧，你間屋咧亦都唔需要堆滿晒濕立立嘅衫，噏噏臭臭咁樣樣啦。尤其是啲落雨天啊，咁有啲人咧甚至乎會喺佢哋瞓覺之前啦，又或者起身嘅時候咧，利用一啲碎片嘅時間咧去洗咗一啲，譬如抹手巾啊，或者係內衣褲呢啲比較細件嘅衣物。咁冇浪費到時間之餘咧，仲可以衞生一啲添。咁其實咧，只要你計劃好同埋培養到習慣咧，洗衫咧都唔係咁煩嘅啫。最驚咧就係你唔想做，下下咧都拖到冇衫着先嚟洗，咁咧就會好辛苦啦。如果你咧可以養成到一個跟住你自己作息時間嘅洗衫習慣咧，咁你就可以隨時都有乾淨衫着啦。咁同埋咧洗衫呢個任務咧都唔會係太辛苦啊。咁你生活咧都自然會輕鬆一啲啊。咁第6樣咧就係每次用完咧都隨手抹翻乾淨啲台面，咁就唔會咁容易咧藏咗一啲頑固嘅污垢喺度啦。台面咧係屋企咧入面最容易藏污納垢嘅地方啦。咁例如咧廚房嘅台面咧就好容易喺煮嘢食嘅時候或者處理食材嘅時候咧彈咗啲油污喺度。咁餐台咧又可能你食嘢嘅時候咧都會彈咗啲汁啊或者其他啲碎屑喺度啦。咁同埋咧洗手盤嘅邊緣咧又可能經常會濕立立喎。咁呢一啲咧細微嘅污垢或者水積咧，你唔及時清理咗佢嘅話咧，時間一長咧就會變咗一啲好難搞嘅頑固污漬啊！到時咧你就要用多好多嘅時間啦，同埋工具咧去處理咗佢哋。咁如果咧你都想喺屋企長期保持乾淨嘅話咧，咁你就要養成一個隨手抹翻乾淨你台面嘅習慣啦。咁只需要咧你用翻幾分鐘去抹走啲水漬啊、油污啊同埋啲塵咧，即係譬如係你煮完飯啦，就即刻抹翻廚房台面嘅油污啦，又或者咧你刷完牙順手抹翻洗手盤啲水。咁食完飯咧又可以即刻執好晒啲嘢之後抹一抹張台嘅話咧，咁你之後咧就會輕鬆好多啦。咁只要咧你每日肯花呢幾分鐘嘅話咧，你之後咧就唔需要花咁多時間去做個大掃除啊，因為咧你個台面咧就可以每日都保持到一個乾淨嘅狀態。咁同埋咧，你成日咧都見到一個乾乾爽爽嘅廁所啊或者廚房咧，其實心情都會好好多㗎。同埋咧覺得你間屋清新啲添，因為唔會噏住有陣味啊嘛。咁第7樣咧就係食飽咧即刻洗碗就唔好拖啦，咁樣咧就唔會搞到個星盤咧油冧冧啊。咁廚房最亂嘅時候咧就應該係啱啱煮完飯啦，或者係啱啱食飽飯，啲碗碟堆晒喺個星盤嗰度。咁唔單止咧望落唔好睇啦，啲食物殘渣啊或者油污咧仲會吸引咗啲曱甴過嚟添。又會有異味，咁好多人咧都會話食飽唞唞先啦，煮完飯好攰啊，咁結果咧一拖咧就幾粒鐘啦，咁甚至乎咧誇張啲，可能擺到下一日先洗啊。咁但係咧，如果你都想屋企整齊啲、乾淨啲、冇異味嘅話咧，咁就唔該你唔好拖啦。咁你咧要堅持翻，食完飯咧就即刻將啲碗碟咧擺翻落去個星盆度處理咗佢啦。又或者你可以買個洗碗碟機，將佢哋塞晒落去。咁唔好俾機會咧，佢哋慢慢喺度漚啦，積住啲油污喺度啊。做完呢樣嘢之後咧，你個廚房咧都可以隨時保持乾淨企理啦。咁亦都唔需要話等到下一日煮飯前先臨急臨忙要洗晒啲碗先至再煮飯，咁樣咧你煮嘢食嘅過程咧都會更加輕鬆愉快啦。咁同埋咧你都會更加有動力去煮翻餐好嘢俾屋企人食啊，你都會健康一啲啊。
咁第八樣咧就係定期清理咗一啲你唔需要嘅物品啦，你唔好俾啲雜物包圍住你自己。咁有時候咧間屋住耐咗，啲嘢就梗係越儲越多啦，最後咧可能亂到連自己咧都唔記得咗邊啲係有用啦，邊啲係純粹雜物。咁唔想自己間屋咁亂嘅話咧，你就要養成一個定期清理嘅習慣啦。咁確保翻咧你屋企唔會俾啲你唔需要嘅嘢塞滿晒啊，空間咧都可以保持翻乾淨舒適。咁你咧可以定一啲固定嘅時間去檢視翻你嘅物品啦。咁譬如咧每日整理下台面啦，每個星期咧就睇一睇你個雪櫃啦，或者每季咧就檢查下你嘅衣櫃，將啲唔要嘅衫啊、小家電啊、書啊或者係廚具咧分類咁樣處理好。對於嗰啲可以繼續用但係自己唔需要嘅嘢咧，你都可以拎佢捐咗佢嘅。俾啲有需要嘅人用之餘咧，仲可以減少翻浪費啊，又可以幫到人。咁唔同嘅空間咧，需要一個唔同嘅清潔頻率啦，你自己咧就可以衡量下嘅。但係咧大方向都係你要保持翻一個物品一出一入嘅狀態，咁你屋企咧就唔會堆咗咁多嘢喺度啦。咁少咗嘢咧，收納又容易啲啦，打掃起上嚟咧都唔使花咁多時間啦，住起上嚟咧就自然可以更加舒適啦。咁第九樣咧就係即刻去處理你嘅垃圾啦，唔好引咗啲小強入屋啊！咁如果你啲垃圾咧唔及時清理嘅話咧，唔單止會令到屋企亂糟糟啦，仲會有異味添，會吸引到啲小強過晒嚟，影響你屋企衞生啊！咁唔知咧，你哋平時會等幾多日先去處理啲垃圾啦？咁有啲人咧就會等到個垃圾桶真係滿晒啦，爆晒棚咁樣咧，先至去倒啲垃圾，搞到屋企咧好似好污糟咁啊！咁如果你想屋企乾淨啲嘅咧，就每日隨手檢查一下個垃圾桶，咁睇下咧會唔會有啲廚餘啊，或者一啲比較重味嘅垃圾喺度。咁如果有嘅咧，就唔好再等啦，即刻抌咗佢哋啦。咁樣咧，你先至可以令到屋企嘅空氣咧保持清新啦。咁同埋咧就唔會俾啲垃圾堆積喺度。夏天咧都唔驚啲廚餘會發臭啊、發酵咁樣啦。咁同埋回南天嘅時候，亦都唔需要驚佢哋發毛啦。咁呢個習慣咧睇落就好微不足道啦。但係咧就真係可以大大提升翻間屋嘅舒適度嘅。第十樣咧就係每日瞓之前咧抽5至10分鐘做一個小整理，為下一日做好準備。咁唔知你哋咧係咪會等到間屋亂到冇得再亂嘅時候，先至抽時間做一個大掃除？但係咧其實只要你每日瞓之前咧花10分鐘做翻我哋啱啱講嘅一啲小習慣啦，譬如係抹下個台面啊，收納下啲雜物啊，將啲遙控器啊、杯啊歸位啦。整理翻你隨手擺低咗嘅衫，咁樣咧都可以令到你屋企咧保持一個一定程度嘅整潔啊！咁你下一日咧一起身嘅時候咧，個環境咧就已經好乾淨舒適啦，咁亦都咧可以有個美好嘅開始啊！你心情咧都自然會好啲啦。咁唔知你聽完晒呢10個習慣，你會唔會覺得都好簡單，或者你已經做到咧？咁其實咧呢啲真係唔需要花你太多時間㗎，只要你咧每日做到一小步，咁屋企咧就可以長期保持翻個乾淨整齊啦。與其等到咧真係亂到你忍唔到先去做一個大掃除，不如咧就由今日開始，我哋慢慢培養翻一啲小習慣啦，咁令到咧你屋企咧都可以長期保持乾淨整齊。就算真係要做大掃除，都唔會花你好多時間啊！咁今期咧我就會同大家深入咁樣探討一下喺進行斷捨離嘅時候常見嘅錯誤啦，同埋一啲相關嘅解決辦法。咁無論咧你係想搬屋所以做斷捨離又好，定還是係你單純想重新整理屋企都好啦。咁呢一期嘅影片咧都可以幫到你更加輕鬆咁樣去達成你哋嘅目標，令到你嘅生活咧變得更加舒適自在啊！就會講8個常見嘅錯誤啦，睇下你自己有冇中到。咁第一個咧就係野心太大啊！好多人咧喺啱啱開始整理嘅時候咧，見到邊度最亂咧，就好想嗱嗱聲開始整理嗰一個部分嘅。咁諗住咧，如果自己搞掂咗最亂嘅地方咧，就會更加有動力咁樣去繼續整理落去啊！咁而且咧，最亂嘅位置執好咗之後咧，屋企望落去咧都會整齊好多。咁呢種嘅做法咧，雖然原意就幾好啦。咁但係咧就忽略咗，由於你係啱啱先至開始去進行呢個整理啦，咁其實咧你好多嘢都未熟手嘅，抌嘢咧都可能唔係好捨得抌啊。咁其實咧就好似啲人打機咁啦，你好似啱啱開咗隻新遊戲出嚟咧，就去打大佬咁樣，越級挑戰嘅難度實在太大啦。人咧一遇到難嘅事咧，往往咧就會好快咧就會有挫敗感啊。咁當你咧投入咗好多精力啦同埋時間去整理嗰個所謂最亂嘅區域之後，但係咧你都得唔到你想要嘅效果咧，咁你好快咧就會好氣餒啦。
又或者會好沮喪，最終咧可能因為呢一啲咁負面嘅感覺咧，仲令到你停止咗去整理啊。咁如果咧想避免呢啲情況嘅時候，我哋應該點做咧？咁其實咧我自己就會建議你由一啲最簡單或者係相對容易啲嘅地方開始去整理啦。譬如係一啲雜物最少嘅區域啊，或者咧情感負擔比較細嘅區域，或者一啲物品咧去開始進行整理啊。譬如係一啲已經冇用嘅單據啦，或者係過咗期嘅食物等等，咁樣做咧就唔單止可以幫你累積到一啲整理嘅經驗啦，仲可以俾到你一個即時嘅滿足感，鼓勵你繼續去向前行啊！咁跟住咧，你就可以逐步去挑戰一啲比較難嘅區域啦，令到你嘅整理過程咧都變得更加有趣。咁同埋咧，你都可以設定一啲小目標俾自己嘅，例如係每日整理一個櫃桶啊，又或者係整理雪櫃其中嘅一格咁樣樣。咁你自己咧就唔會太大壓力啦。咁第二個錯誤咧就係幫你啲物品揾出一啲佢哋值得留低嘅理由啊。咁喺整理嘅過程當中咧，我哋經常咧都對某啲物品會產生咗一啲情感，幫佢哋去揾一啲理由去留低㗎。咁例如就係啦，話呢件衫雖然舊咗，但係着咗咁多年，我都有啲感情啊，出街着唔到都可以喺屋企着啊。咁又或者啦，屋企已經有好多杯，但係喺整理嘅時候咧，又同自己講，哇！呢個酒杯用嚟飲威士忌真係最啱啊！咁一於就留低佢啦。但明明咧，你可能自己喺屋企咧一年都飲唔到一次酒，根本就用唔着隻杯。呢一啲嘅思維方式咧，會令你最終咧乜都抌唔走，物品嘅堆積咧只會越嚟越嚴重啊！咁如果真係發生咗呢啲情況，我哋又應該點樣解決咧？咁你可以咧試下將個重點咧放喺屋企嘅舒適度，思考一下咧有邊啲物品咧對你嘅生活係最重要嘅。試下問自己一啲問題，譬如就係呢件物品係咪會令我開心啲咧？我喺最近一年之內有冇用過佢咧？咁如果你嘅答案係冇嘅話咧，咁呢件物品咧其實可能都唔適合再留低喺你屋企啦。如是者咁樣做多幾次之後咧，你都會更加容易決定到啲物品值唔值得保留啊。咁令到自己咧都可以有一個更加自在同埋舒適嘅空間。第三個錯誤咧就係花太多心思去買走一啲你唔想要嘅嘢啦。咁呢個咧我自己覺得都幾常見啦，而且係我而家咧有時都仲會犯嘅錯誤嚟㗎。咁喺整理嘅過程當中咧，你可能會揾翻好多睇落去好似幾新淨嘅物品出嚟啊！咁自己咧又唔會想繼續用，但係就咁抌咗佢咧又覺得好嘥，咁同埋咧都想幫自己個銀包回下血㗎嘛。咁呢個時候咧，你就通常會想透過二手嘅轉賣方式咧去攞翻啲錢翻嚟啦。但係咧咁樣做咧，往往咧就會令到你整理嘅初衷咧變得好模糊啊，因為咧你可能會花咗你好大量嘅時間去幫呢啲物品影相啊、擺上網啊，同埋同啲買家去聯絡。咁而且你想買啫，唔等於一定有人好快想買走佢㗎嘛。咁如果隔多一段時間都未賣出啲物品咧，咁變相佢哋就繼續堆積咗喺屋企嗰度啦。咁如果你意識到呢個情況發生緊喺你身上嘅時候，你又應該點做咧？咁其實咧，你就可以經常提自己啦，將啲注意力咧集中喺整理上面，而唔好諗住賺錢。就算你真係想賣都好啦，都要認真篩選一下邊啲先至係真正有經濟價值嘅物品，先至再考慮去轉賣啊。以我自己咁多年處理一啲二手物品嘅經驗嚟計咧，咁其實名牌嗰啲就唔使講啦，一定會賣得出㗎啦。處理乾淨之後，你拎上去乜乜站賣咗佢又好，或者擺上一啲 Apps 度自己賣都好啦，你一定搞得掂佢哋嘅。其餘咧就係有一啲譬如可能舊時代嘅產物啦，譬如一啲黑膠嘅唱片啊，或者係一啲樂器之類咧，其實都唔難賣嘅。只要個價錢咧，你唔好 set 得太高咧，通常都好快賣得走㗎啦。咁所以呢啲咧，其實你都可以考慮下留低佢之後賣嘅。咁但係譬如一啲毛公仔啊，一啲快時尚嘅衫褲啊，或者係一啲書本啦、一啲 DIY 嘅手工等等咧，咁其實基本上你要賣出咧就真係好難㗎啦。咁如果呢啲咧狀態良好嘅話咧，你可以考慮下捐咗佢，譬如拎去救世軍嗰度啦。咁如果唔係咧，都可以唔使諗咁多㗎啦，你掉咗佢哋就得㗎啦。咁樣嘅分類咧，你就可以更加有效率咁樣去達成你整理嘅目標啦，避免分散咗你嘅注意力。咁同時咧，都容許之後自己咧再賣翻呢啲物品出去，支持翻一個綠色嘅經濟啊！咁第四個錯誤咧，就係未諗好要留啲乜嘢咧，就趕住去買唔同類別嘅收納神器啦。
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啦？喺正式開始整理之前咧，就會好急不及待咁樣去買各式各樣嘅收納工具，希望買咗返嚟之後咧就可以整靚靚間屋啊！咁但係咧呢一種嘅做法咧，就有可能令你行錯路啦，令你將一啲本來應該要掉嘅嘢咧留低咗佢哋。咁最終咧個結果就係你將啲雜物喺屋企嗰度移嚟移去，而唔係減少咗掉咗一啲多餘嘅嘢啊！咁如果想避免呢種情況嘅發生，我哋又應該點做咧？咁其實咧喺整理嘅過程當中啦，我哋係應該將啲時間咧專注喺點樣去挑選啦，同埋處理物品上面嘅。咁到你真係諗好咗你要留低邊一啲嘅物品之後咧，你先至去考慮下買啲咩類型嘅收納工具去收起佢哋。咁樣咧就可以避免咗浪費你一啲錢啦，同埋精力啊！咁亦都可以確保翻咧，你買嘅收納工具咧，真係可以收納到你想留低嘅物品。咁喺整理嘅時候咧，你可以先將一啲你諗住會留低嘅嘢咧，暫時存放喺一啲紙箱啊，或者一啲舊嘅袋嗰度擺住喺度先。到你真係完成晒成個整理嘅過程咧，咁你先至一次過咧再去買一啲合適嘅收納工具。咁樣咧，仲可以令你嘅屋企咧個風格統一一啲添啊！咁第五個錯誤咧，就係因為罪惡感而留低啲物品啦。好多時咧，我哋冇辦法捨棄一啲物品嘅原因咧，唔係因為自己有幾咁中意佢，而係因為罪惡感啊！咁譬如就係哇，呢樣嘢我花咗好多錢買嘅喎，又或者呢個係朋友送俾我嘅禮物嚟嘅喎，我老公送俾我第一隻公仔啊，好有紀念價值㗎。咁呢一啲嘅情緒咧，會令到你自己嘅內心好矛盾啦，搞到你好難去做出一啲斷捨離嘅決定啊。如果咧真係有呢啲嘅情況咧，我哋又點樣去解決咧？咁我哋咧可以試下轉變自己嘅思維啦。因為持續咁樣去保留呢啲買錯咗嘅物品咧，其實只係懲罰緊自己，縮細緊自己嘅生活空間啊！咁我哋咧可以試下放低呢啲物品，或者係將佢哋轉售翻出去啦，咁先至咧可以意識到個教訓嘅。咁至於對於朋友送嘅物品咧，咁其實咧我哋自己已經係感受到佢嘅心意啦。之後咧，我哋係點樣去決定呢啲物品去留啊，或者佢嘅使用狀況咧，其實都唔重要噶啦，因為朋友嘅關心同愛，我哋已經接收咗。咁所以咧，你都可以考慮下將呢啲物品咧再轉送俾有需要嘅人。咁樣咧就唔單止令到個物品可以發揮翻佢原有嘅作用啦，亦都可以減輕翻你自己嘅負擔啊！咁第六個錯誤咧就係你開始去整理你同住屋企人嘅雜物啦。咁其實有時候咧整理自己物品嘅同時咧，我哋都會發現到屋企人嘅雜物咧可能仲多過我哋啊。咁呢個時候咧，你可能就會好好心咁樣話幫佢哋整理埋啦。咁但係呢一個嘅舉動咧，往往咧就會令到你嘅家庭關係變得好緊張啊。每個人咧對雜物嘅容忍度咧都唔同嘅，有時候可能你覺得佢哋嘅空間亂啫，佢哋自己覺得好舒服㗎嘛。咁你以為幫佢整理咗，佢會感激你，咁但係最後咧，可能佢調返轉頭怨你做乜搞亂咗佢自己嘅秩序啊。咁如果真係唔想呢啲情形發生，我哋又應該點樣避免呢？咁其實咧，我哋應該要尊重返屋企人自己嘅選擇。你要執嘢咧，就專注喺自己嘅物品嗰度。與其吃力不討好，將啲時間整理咗佢哋嘅雜物咧，咁倒不如咧整理好自己嘅空間先，將你自己嘅整理成果咧展示俾佢哋睇，等佢哋咧都可以見證到整理之後咧個空間可以有幾咁舒適。咁當你咧俾佢哋睇到整理嘅好處之後咧，咁佢哋其實唔多唔少咧都會受到你嘅影響嘅。咁同埋咧，可能都會開始去嘗試整理自己嘅物品啦。咁你亦都可以同屋企人去溝通，分享下你嘅整理心得。咁樣咧就唔單止可以保持住家庭和諧啦，咁同埋咧仲可以一齊去營造一個更加舒適嘅生活環境啊。咁第七個錯誤咧就係掛住去回憶舊日嘅美好時光啦，跟住咧就唔記得咗自己整理緊。我諗好多人咧都試過喺整理舊物品嘅時候咧，成日咧都會俾啲回憶沖昏咗你嘅頭腦啊。例如咧，你揭開啲舊相啊、日記等等啦，咁你就會沉浸翻喺嗰陣時嘅回憶當中。
咁掛住咧一路睇一路喺個腦入面度重溫，最終咧你就唔記得自己手頭上有幾多嘢係整理緊。咁我自己中學嘅時候咧，其實就好中意影貼紙相啦。有一次咧喺執屋嘅時候咧揾翻出嚟，其實都有差唔多成個鞋盒咁多㗎。咁我自己咧就忍唔住咧慢慢喺度睇翻，哇！呢張究竟係同邊個影啊？諗下仲記唔記得喺邊度影啊？影咗咩機啊？花咗好多嘅時間，咁結果咧就搞到啲相攤開晒喺台面嗰度，飯都冇位食啊！咁所以咧，你唔想呢種情況發生嘅話咧，就一定要無時無刻咁樣提醒自己整理嘅目的啦。要 set 個時間限制俾自己嘅，同自己講想回憶都得，但係咧就要整理晒之後咧，先至慢慢去享受呢啲回憶啊。咁譬如你可以 set 一個30分鐘嘅鬧鐘俾自己啦，喺呢30分鐘入面咧，你就要盡情咁樣去整理，然之後咧整理好之後咧，就可以再俾5到10分鐘嘅時間俾自己咧，去睇一睇你整理出嚟嘅成果，亦都可以享受翻你舊時嘅回憶。咁樣咧，唔單止可以幫你保持專注啦，確保你嘅整理工作咧係有秩序咁樣進行，同時咧亦都唔會錯過享受呢啲回憶嘅時光啊！咁第8個錯誤咧就係太過完美主義啦。喺整理嘅時候咧，你見到咧網上面啲相可能哇整完間屋會白雪雪，啲嘢整整齊齊，屋企潔白無瑕咁樣樣。咁你可能咧都會不自覺咁樣俾咗啲壓力俾自己啊，覺得咧如果唔係整到咁樣嘅話咧，就唔叫做斷捨離咗。咁但係咧，其實事實上又有幾多人真係可以長期保持到間屋都係咁空蕩蕩、咁整齊啊？網上呢啲圖咧，其實都可能只係擺拍出嚟嘅啫。如果我哋下下咧都用呢啲標準咧同自己比咧，咁實在太過不切實際啦，甚至乎咧好容易會令到自己好沮喪添。咁所以咧，如果唔想呢種情況發生嘅話咧，你就可以試下將個整理嘅重點咧放喺點樣去為自己創造一個舒適同埋自在嘅生活空間嗰度，咁而唔係咧淨係追求外在嘅完美啊。要設定一啲有少少難度，但係又可以實現到嘅目標俾自己，咁同時咧都容許自己喺整理嘅過程當中咧有一啲唔完美嘅地方，咁樣咧先至可以真正咁享受到生活嘅樂趣。記住啊，我哋整理嘅目的咧，係令到生活咧變得更加方便舒適，而唔係追求完美嘅外表。咁以上咧就係我歸納出嚟嘅喺整理過程當中最容易犯嘅8個錯誤啦，同埋一啲改善啊或者解決嘅辦法。唔知你又同唔同意咧？歡迎喺下面留言話我知啦。咁如果覺得有用嘅話咧，都記得分享埋俾你嘅朋友仔啦。咁希望咧呢啲建議咧都可以幫到你哋更加順利咁樣去進行斷捨離啊。咁最後咧都想提提大家，咁喺整理嘅時候咧都可以準備一個觀察箱。咁當你咧有啲猶豫不決，冇辦法一下子咧就可以決定到佢去留嘅物品出現咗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先將佢擺落呢個觀察箱嗰度。咁等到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如果你真係冇諗起佢，或者你都係覺得佢冇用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斷捨離咗佢啦。唔知你有冇發現咧？嗰啲屋企長期保持整潔嘅人咧，佢哋好似有一種非常人所能及嘅能力啊！唔單止佢哋屋企咧冇一啲亂糟糟嘅角落，而且咧佢成間屋嘅氛圍咧都好似係會有一種唔容易聚積雜物嘅感覺啊！其實咧佢哋嘅秘密就唔係每日咁瘋狂去打掃，而係根本咧就唔會俾好容易整到間屋亂糟糟，又難打理，又容易鋪塵嘅嘢入到佢哋屋企啊！今日咧，我哋就一齊嚟睇下，到底嗰啲長期屋企都可以保持到整潔嘅人，係唔會買邊10種嘢，同埋點解佢哋唔買呢10種物品啊？好，開始睇起啦。第一樣咧就係地氈，尤其係長毛嘅地氈啊。以前咧就好興喺門口擺張地氈喺度啦，好似望落去咧令到成間屋溫馨一啲，同埋望落去都貴氣一啲咁樣。但係咧，對於屋企長期保持整潔嘅人嚟講咧，成張地氈咧簡直就係細菌同埋一啲灰塵嘅溫床啊！尤其係長毛嗰啲地氈，唔單止難清理，仲好容易藏污納垢啊！如果你係有寵物或者小朋友嘅話咧，就更加要小心啦，因為你都唔想佢哋同張地氈親吻噶嘛。咁我自己咧其實都冇用地氈好耐噶啦，門口咧望落都清爽啲啊。咁我建議你啦，如果你真係好想咧入門口之前有啲嘢可以擦下個鞋底嘅話咧，咁你可以試下考慮一啲硅藻土嘅地氈。咁就可以方便你清洗，又可以保持到衛生，同埋咧你都可以買多1至2張去替換啦。咁令到咧你屋企可以有新鮮感，咁同埋咧都可以幫助到你提升到屋企成個舒適度同埋美觀啊。第二樣咧就係一啲季節性嘅裝飾品啦。
咁新年嘅吊飾啊、萬聖節嘅南瓜燈、聖誕節嘅波波同埋中秋節嘅月亮燈，唔知你又有冇買過呢？咁我啊舉手先啦，因為新年嘅吊飾咧，我年年都會買嘅，其他咧就冇啦。咁雖然咧呢啲裝飾咧可以為我哋屋企帶嚟一啲節日嘅氣氛啦，咁但係對於嗰啲極簡達人嚟講咧，呢一啲咧只係會阻住佢屋企空間嘅累贅啊。佢哋咧係會選擇一啲可以重用嘅裝飾品啦，例如係一啲可以變色嘅節日燈啦，新年咧就可以紅當當，中秋咧又可以扮下月光喎，咁樣咧就可以好輕鬆咁轉換到屋企嘅氛圍啦，而又唔需要額外儲大量嘅裝飾品喺度啊。第三樣咧就係一啲裝飾性嘅小擺件啦。咁唔知你哋屋企又有冇一啲小擺件呢？譬如可能係一啲達摩公仔啊、扭蛋 figure 啊、水晶陣啊，又或者係一啲酒板仔咁樣。咁雖然咧睇落就真係好得意嘅，但係咧佢哋實際就一啲用都冇啊！呢啲小擺件擺喺度咧，往往都會積晒塵啦，而且令到個空間咧望落去好亂啊，因為佢哋風格又唔統一啦，種類亦都唔係同一樣。其實啦，你諗深一層，每多一樣擺件咧，就係多一個你要抹灰塵嘅角落啦。咁樣咧，其實都加重咗你自己打掃嘅負擔啊。咁所以咧，嗰啲屋企望落好整齊嘅人咧，其實就唔會擺咁多呢啲小擺設嘅。佢哋咧會寧願將自己是但一幅牆留白啦，又或者種一兩盆綠色嘅植物咧去點綴一下。因為呢啲植物唔單止可以美化到個環境啦，而且咧佢都可以幫助到室內嘅空氣淨化。咁仲有一啲達人咧，佢哋會揀啲簡約少少嘅裝飾嘅，譬如咧係一塊落地鏡啦。咁唔單止可以提升到空間感啊，仲可以反射到啲光線咧，令到成間屋更加光猛啊！第四樣咧就係一啲多功能但係複雜嘅廚房神器啦。咁其實呢樣咧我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嗰啲號稱超多功能，又話可以打豆漿、炸汁、煮花茶，甚至乎係煲湯嘅一啲煮飯神器咧，對於屋企好整齊嘅人嚟講咧，其實真係見到都想反白眼啊！呢啲產品咧通常都大大件啦，佔據咗你屋企好大量嘅空間，咁同埋佢用嘅過程咧好繁複啊，去到洗嘅時候咧就更加令人頭痛啦。咁你試想像一下，可能你用佢嚟整嘢食嘅時間大概都係半個鐘左右，但係到你洗嘅時候咧，用返1個鐘都唔定啊，因為好多窿窿罅罅你都要清洗㗎嘛。咁所以咧，啲屋企整齊嘅人咧，佢哋好鍾意用一啲基本嘅工具咧，就去做到唔同嘅效果啦。咁譬如咧，有啲人咧，佢哋都會選擇用一啲最基本嘅工具咧，就去處理到好多唔同嘅煮食步驟啊。咁譬如咧，之前都有講過啦，一把夠鋒利嘅刀同埋一個易清洗嘅砧板咧，其實都可以幫你處理到好多煮食中間嘅步驟啦。譬如由斬件到切絲咧，其實佢哋都做得到啦。咁唔單止可以慳時間啊，仲可以慳返好多廚房嘅空間，保持翻整潔啊！第五樣咧就係過多嘅收納盒啦。嗱，我係話過多嘅收納盒，唔係講收納盒本身啊嚇。其實咧聽落有啲諷刺嘅，因為收納盒咧本來就係應該幫我哋保持整潔噶嘛。咁但好多人咧買咗啲收納盒翻嚟咧，反而就會諗住有盒啦，就將啲嘢擺晒落去啦。佢將啲嘢亂咁塞。根本咧，最後連自己都揾唔翻啲嘢擺咗喺邊度啊！咁如果屋企咧真係好整齊嘅人咧，其實佢哋就會同你講，真正嘅收納咧就唔係你越買得多盒就越好嘅，而係咧靠你買少啲不必要嘅嘢，同埋咧定期咁樣斷捨離去實現嘅。咁佢哋咧都會嘗試利用一啲現成嘅紙袋啊或者紙盒咧去分類佢哋嘅物品啦。咁順便喺呢個過程咧都會定期檢查翻自己擁有嘅嘢，確保咧而家擁有嘅咧都係你需要嘅嘢。咁一啲不必要嘅嘢，譬如係一啲已經冇乜點着嘅衫咧，就可以拎咗去捐啦，或者係回收。咁樣咧就唔單止可以減少一啲不必要嘅雜物啦，仲可以令到自己咧更加清晰去了解自己而家需要啲乜嘢，避免咗一啲不必要嘅消費啊。佢哋咧亦都會將相同類型嘅物品擺埋一齊啦，方便佢哋揾到需要嘅嘢，提升翻生活效率。第六樣咧就係過多嘅 cushion 同埋氈啊。咁冬天嘅時候咧，喺梳化上擺一啲 cushion 啊同埋毛氈咧，望落係咪好舒服咧？但係咧啲家居達人就覺得啦，如果擺過多嘅毛氈喺度咧，就會好阻埞啦。咁同埋咧咁多嘅布製品同埋一啲毛神神嘅氈咧，要使到幾時咧？每次坐梳化之前咧，仲要將啲 cushion 拎起晒啦，坐嘅時候又要攬翻住喎，跟住到行開嘅時候咧又要擺翻好，真係諗起都覺得煩啊！咁其實咧揀一兩個啱用嘅攬枕，到真係凍嘅時候咧，再加多一張氈咧，其實都好足夠噶啦。咁講真啦，香港凍嘅時間又唔係多，咁樣咧就可以唔影響你嘅舒適度，但係咧又唔會令到張梳化望落去亂糟糟啦。咁
咁你哋咧都可以揀翻一啲顏色啦，同埋質地咧都相對簡約但係高雅嘅 cushion，咁樣咧就唔單止可以提升到梳化嘅整體美感啦，同埋都可以體現到你自己嘅個人品味啊。第七樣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書架啦。咁雖然咧開放式嘅書架咧睇落就好有文藝嘅氣息啦，成間屋都有啲書卷味飄出嚟咁樣啊，但係咧喺清潔嘅角度嚟睇咧，佢就絕對唔係一個理想嘅擺書地方啦。一嚟啦冇門擋住咧會積好多塵喺度，二嚟咧香港咁潮濕，啲書咧好容易俾啲濕氣咧整到有陣噏味啊。除非你每日都有時間去打掃啦，如果唔係咧呢啲書架咧就好快變咗一啲灰塵嘅溫床啦。咁影響咗你成間屋嘅清潔度啊！咁所以咧都建議大家揀翻一啲有門嘅玻璃書櫃啦，咁就可以又展示到你自己心愛嘅書啦，又可以擋住到啲灰塵啦。咁同埋咧，你都可以設計成一個多功能嘅儲物空間啦，咁令到啲書啊、裝飾品啊同埋其他啲雜物咧都可以有序咁樣擺放喺度，保持翻咧視覺上面一個簡潔啦同埋舒適。咁樣嘅設計咧唔單止實用啊，仲可以提升到你成間屋嘅格調啊！咁第八樣咧就係過多嘅清潔產品啦。咁之前咧其實都有講過啦，我自己有嘅清潔用品咧就唔係好多嘅啫。咁我都有留意過其他比較出名嘅一啲整理達人啊，或者係極簡達人啦，佢哋用嘅清潔用品咧都唔會係好多嘅。咁可能因為大家都信奉 less is more 嘅原則啊。咁佢哋咧就唔會買晒幾十種唔同功能、唔同類型嘅產品喺度嘅，反而咧就係會精挑細選1到2樣比較萬用嘅清潔品，譬如漂白水啦，同埋小蘇打。咁樣咧就唔單止可以慳到錢啊，同埋咧都可以減少翻我哋儲存嘅空間啦，令到清潔咧變得更加簡單。漂白水咧唔單止可以用嚟除霉啦，仲可以做到好多消毒嘅功能。小蘇打咧就可以幫我哋去做一啲廚房嘅清潔啦，同埋去除啲油污嘅，甚至乎咧吸濕都得㗎嚇。咁透過呢啲簡單而又有效嘅方法咧，我哋就可以輕鬆咁維持到屋企嘅衛生啦。第9樣咧就係過多嘅衫同埋鞋啊。好多屋企長期保持到整潔嘅人咧，佢哋嘅衣櫃咧通常都係一啲膠囊嘅衣櫃啦。咁佢哋咧就唔會買一堆淨係可以着一次嘅衫啦，而係會選擇一啲高品質同埋可以百搭嘅單品。咁樣咧就可以無論係平時休閒嘅時候啦，定還是係返工嘅時候咧，都可以輕鬆應對到啦，減少返衣物嘅購買頻率啦，達到真正嘅 less is more 啦。既可以簡化到生活啦，又可以提升翻佢哋互相配搭嘅靈活性啊！咁呢啲達人咧，仲會定期咁樣去整理佢哋嘅衣櫃啦，將一啲唔會成日着嘅衫咧，就捐咗去或者送出去俾人哋，保持翻佢哋衣櫃嘅實用性啦，同埋整潔。第10樣咧就係一啲用唔着嘅健身器材啦。咁你望下你自己屋企有冇一啲划艇機啊、啞鈴啊，或者係一啲健身嘅踏板咧？咁然後可能佢用咗幾次咧，就擺咗喺度鋪晒塵啦。咁呢啲情況咧其實好常見嘅。未買之前咧，成日幻想自己會喺屋企一路睇住電視，一路做運動咁樣啦。咁但係現實咧，往往就係呢啲器材咧，最尾都係擺喺度鋪晒塵啦，或者堆滿晒啲雜物喺佢哋上面啊。咁其實咧做運動就唔係一定話要買啲器材返嚟先至做得到嘅。咁你係可以將運動咧融入你嘅生活啦。譬如你早1-2個站落車啊，或者係行樓梯而唔係搭 lift 咁樣。咁一樣咧都可以保持到你身體健康㗎。唔買呢啲多餘嘅運動器材咧，既可以減少到你屋企嘅雜物啦，仲可以幫你慳到錢添啊！簡直係一舉兩得啊！咁睇到呢度，唔知你哋又領悟到啲咩咧？留個言話我知啦。咁我最主要咧，其實係想同大家講，真正嘅整潔咧，就唔係靠我哋買更多嘅收納工具或者係清潔用品嘅，而係靠我哋買得少、買得精準，同埋定期斷捨離去實踐㗎。咁所以咧，下次你見到一啲咩必買嘅清單嘅時候咧，你就問下自己，到底你當下係咪真係需要呢件物品啊？透過呢啲反思咧，你就會發現咧，買少啲嘢咧，反而會令你生活變得更加輕鬆美好。咁希望呢條片咧會成為你重新整理屋企嘅契機，令到你生活變得更加簡單輕鬆啦。咁鍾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分享埋俾你嘅朋友仔啦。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下星期2再見啦，拜拜。